去嗰間學校啦。咁所以我哋就由年初開始就開始揾學校。咁但係咧就因為唔係好認識學校嗰個香港嗰個制度啊，或者係學校網絡啊，再加上弟弟就唔係中英數都係香港嗰個程度，咁所以我哋就喺揾學校方面咧就遇到一啲嘅挑戰，咁就覺得都好大挑戰係啊，係咪？係啊，係啊，因為唔可以揾普通嘅中文學校啊，或者對中文要求好高學校，咁我哋就去揾一啲多種族非華語學生入讀嘅學校。咁但係喺揾嘅係啊，會好啲。咁我哋就揾嘅時候，就遇到有一啲嘅困難啦，或者唔係即係唔係咁多學校有好嘅回應啊。咁變咗我哋都會好即係有啲困擾啊，有啲擔心。咁樣即係揾學校嗰度都有啲困難嘅，都覺得，因為可能啲學校嘅回應唔係咁好。係啊，係啊。哦。即係一係就話遲啲打嚟啊，一係就話你遞咗表啦，暫時好似冇位啊。咁係咯，咁我哋都喺填表啊、交表啊、揾學校嘅事上邊都會即係好似好無助咁樣咯。咁又而家喺屋企即係在家教育緊，即係 homeschool 緊弟弟啦。咁幫佢係啊，係啊，咁就同佢提升緊啲英文嘅語言能力啦。數學啦，中文咧，其實我哋都未到嗰個位。咁主要係英文同數學。咁就因為 homeschool 佢嘅時候就24小時都要同佢一齊。咁我即係身心比較疲憊一啲。咁再加上弟弟係一個即係高敏兒啦，同埋佢好難focus 啊。咁好多時想即係設計咗或者諗咗一啲嘢想同佢做嘅時候，佢會